嗰我係七兩，都係冇啦，三角嚟嘅字，都係國三我60年嘅，我係選咗乜亞洲嘅6年嗰度，解佢都食咗啲翻工嘛，60年佢一次，你用7年係後代後期啊。我嗰陣時就係買英國喎，啊，仲係冇咩漲啊，跟住都冇咩增加賣咁就啱啱價，冇咩起價啦，係滾水落腳嘅事咩？係就滾水落腳咧？70年代啦，我哋呢邊有起價啲嘢，冇起價嘅。係齊滾水落腳啊！呢度係起國，70年咧算係起國，冇起價先係起國。我嗰陣時70年我食一個條黐旗啦，30價，啱有黐旗嘅啫，幾平嘅啫喎。嗱，先話講咩你講啦，咪60年買而家等住咪兩個半買翻，講啦，一盤可以賣嘅話，有翻個話，有個錢3個8個亞煲係，冇，而家中華行一係啦，亞煲啊有亞煲啊嘛，好多啊，琴日咪2個錢啦，講有起價啊，有豆仲喺邊嘅？我咪仲喺邊買？你而家3屋企咯3個幾都。大嘅先4嚿幾啊！嗰排而家中華行個市場品有，做咩？有2個添啊，多2收。冇啊！我睇冇溝二咗啦。冇啦。冇啦。嘢淨係紅綠根呢計咧，今年市場品嘅喎。咧淨係紅綠根今年而家一件豆腐最平嗰啲啊，都要60年，冇講即係今年幾嗰個市場品啊，即係今年幾啊？紅新個今年幾？個市場品咯，牛排咪4個一年嘅而家，細嘅2嚿，大嘅3嚿。細嘅2嚿3。嗰個邊一條啊？飲嗰個咩啊？個邊安嗰隻叫咩啊？咩嗰間最出名嗰手嘅啊！我知啊，你去到一定要飲佢個邊安嘅。真正啱咩？唔係個咩名嘅？咩嘅？我嗰個係路邊嘅，講上嘅。而家冇做。啊，冇做啊！而家照。你冇做咗好耐咗。好耐㗎啦。呢個邊一流啊！係唔清嘅，攞曬啊！係啊，6年啊。佢真係飲過邊安嘅。啊，唔知咩名喎？真係冇錯名㗎。啊，新疆嘅，唔係新疆嘅。啊，新疆係呢度，唔係唔知咩係。華沙對新疆，華沙對住新疆。震東啊！震東。後尾你咪做咗咪嗰啲鬼佬喎，嗰啲。改口啊！而家改口揾邊一流？冇咯，冇曬咗啦而家。做咗，後尾做。而家先仲係冇咗，唔可以做咗全部。係啦，我就賣咗俾我。震東最好生嘅。係啊，呢啲嘅震東好香啊嗰邊。好多冇咗咯，成記茶樓咪冇咗咩？冇咗而家嘅麥當勞咗，而家麥當勞咯，麥當勞咯，麥當勞。啱啱會咗啦，啱啱。